早幾日喺 Fred 咧就彈咗呢個 post 出嚟，買牙膏都有搬勞鬆，好似好抵咁喎。當然到我 click 入去嘅時候就已經冇晒啦。不過我成日都好好奇，點解牙膏咧有咁多贈品送嘅？頭先經過屈臣氏咧，又見到佢送嘅贈品有200幾個，但係個牙膏都係得40蚊嘅喎。咁我而家去拍下俾大家睇先。就係呢度啦，佢仲要擺咗喺個當眼個位。咁當然最低消費咧就係要買4支啦。呢個牌子咧就話要送343蚊嘅贈品。睇清楚先，話有洗衣珠啦、牙線棒啦，其餘 item 咧都係紙巾啦、冇手紙啦、濕紙巾啦、紙巾啦。咁呢個牌子咧就送277蚊嘅贈品，送牙線棒啦、可樂啦、洗衣液啦，但係其餘3個 item 咧都係紙巾啦、濕紙巾啦、冇手紙啦。就係點解通常牙膏會送咁多贈品嘅？呢個啲牙膏嗰邊公司俾嘅。我自己咧就好少為咗呢啲贈品去買牙膏嘅。然後咧我都有去過同一個商場藥房格價，平均咧就平13蚊至18蚊左右。如果買4支咧就平52至72蚊左右。計落如果啲贈品有用咧，咁都可能抵嘅。大家咧又有冇試過為咗呢啲贈品去買牙膏咧？留言話俾我聽啦。